好啦，今日咧又繼續呢個旅程啦。嗱，其實咧如果你留心而家我係講緊路加福音嘅第8章。咁一開始嗰時就撒種比喻啦，然後講咗3樣好似唔拉唔楞嘅嘢然之後咧就撐船過河過海咁就去咗有個格拉森嘅地方，就幫咗個人就趕鬼，然後就就係、之後呢一段呢，基本上係佢第8章嘅一個仲有一樣提一提，聖經係冇章節嘅，咁所以呢，即係寫嗰時係冇章節嘅，所以呢，而家嘅現代嘅章節係現代人加上去嘅，咁所以呢，就唔係話第8章個尾就代表乜嘢嘅，咁而事實上，如果你整體嚟分析嘅話呢，其實佢第8章個尾都係一個結束嚟嘅。因為其實佢講緊一樣嘢嘅，咁既然就係第8章個尾，即係話個尾嗰度有啲嘢喺度啦，係咪咁原來咧就一路都係有關係嘅，到第8章個尾就更加重要，係啦。咁所以咧喺你裏邊我就將最重點嗰樣嘢咧拎出嚟。咁呢樣嘢我諗對有啲人都會有啲幫助嘅咁所以咧就希望你留心聽下咯喎好啦，咁咧我就好快咁讀一讀究竟即係第8章嘅尾係講乜嘢嘅咧？咁就係上回講到佢過咗即係其實嗰個就加利利湖過咗去對面個湖，然後就即係遇到個俾鬼附嘅人，咁然後就因為幫佢趕走啲鬼，咁個人就正常翻咁樣咁耶穌同嗰啲門徒又翻轉頭喎咁樣，咁即係話嗰笪地方係耶穌特登去噶啦，係咪？好啦。咁翻咗嚟啦，咁就咩呢？好啦，咁耶穌回來嘅時候呢，眾人就迎接他，因為呢，佢哋全部都喺度等住佢翻嚟嘅。有一個管會堂嘅人即係猶太嘅地方呢，就有啲叫會堂嘅地方嘅，係啦，就名叫睚魯就來俯伏喺耶穌嘅腳前，就求耶穌去屋企去，因為呢，佢有一個獨生女大概12歲就嚟病死啦。耶穌去嘅時候呢，跟佢去啦眾人就好擠擁佢啦，因為咧其實好多人都想即係見耶穌，其實好多人都想揾佢醫病嘅。咁其中有個女人呢，就患咗12年嘅血漏我以前都有個朋友都有呢個問題嘅咁咧佢就醫生咧手裏咧花盡晒佢一生養生嘅積蓄啦咁咧就仍然都冇醫好咁咧佢就嚟到耶穌個背後係啦，就係摸佢嘅衣裳穗子即係嗰啲叮叮噹噹嗰啲，你摸佢嗰啲穗咁就血流就立即就停止咗咯喎，係啦。咁耶穌就問：喂，邊個摸我咁樣咁冇人認喎眾人都不承認咁彼得同埋同行嘅人就問：喂，夫子喂即係眾人都擁擁擠擠逼着你咁即係個個都逼住你，個個都掂住你，點解即係佢即係意思係邊個摸你咧？咁意思係嘛咁耶穌話總有人摸我因為咧我覺得有能力從我身上出去好啦。咁那女人咧就知道哎呀即係不能隱藏啦，咁就戰戰兢兢咧就去到佢面前就俯伏喺耶穌嘅腳前啦。咁就將摸佢嘅事咧個緣故就點解立即醫得好就喺當眾嘅人就講咗出嚟係啦。咁耶穌就對住佢講話女兒你的信救了你平平安安回去吧咁樣。咁其實係阻住咗佢去救嗰個女仔嘅咁還說即係還在說話嘅時候咧，就有人從嗰個會堂嘅家裏嚟就話：哎呀，你個女死咗咯不要勞煩夫子啦咁樣。咁耶穌聽完之後就話：不要怕，只要信你的女兒就必得救咁樣。咁耶穌咧就到咗佢屋企啦，除咗彼得、約翰、雅各和女兒的父母，不准別人同他進去，係啦，即係得呢幾個人嘅啫咁眾人都為着呢個女兒咧就哀哭
打心口啊，捶胸啊嚇。耶穌話：不要哭啊，他不是死了，是睡着了啊。他們曉得女兒已經係死咗，就恥笑耶穌啦，都死咗咯啊。咁啊，耶穌就拉着佢嘅手啊，呼叫說：啊，女兒起來吧。咁啊，他的靈魂便回來，他就立即起來了啊。耶穌吩咐給他吃東西啊，俾東西佢吃啊。他的父母就驚奇得很咯。哇！喺耶穌嘅囑咐佢哋就不要把所做嘅事咧告訴人。好啦，咁啊讀就讀完啦。咁就其實呢度即係好明顯啦嚇，即係有兩個神蹟。咁啊，而記住話呢個係第8章嘅最後，即係話咧之前一大堆講咁多嘢咧，其實呢個差唔多可以話係成個。如果係當係一出戲睇嘅話，呢個就係即係一個 epic 嚟㗎嚇，即係一個好大嘅一個重點啊，係啦，就係其實當我哋上次講到啊，因為上次就記得嘛，講到話有俾鬼附啊嘛嚇，咁就用咩嚟嗱？咁當然啦，唔係話所有人都信有靈魂啊咁樣啊，咁呢度好明顯就講到靈魂啊。咁所以咧就如果你唔信有靈魂嘅話，咁啊靈魂呢個概念對你嚟講係咩意思咧？咁我就上次就俾咗個比喻嘅，就好似咧就係揸車嘅比喻係啦，就咩咧？就係話如果咧你見到個車咧甩頭甩骨又花嘅話咧，你都唔使睇到嗰個司機係邊個，你都知道咧嗰個司機真係魯莽駕駛啦，係啦。咁同埋咧，如果佢架車唔喐，你都知道。嗰個就已經知道個司機咧就係唔係好好啦嚇，即係唔識點樣揸車，唔小心嚇。咁啊，如果佢架車係喐緊嘅話咧，你更加清楚咧，就你發現佢 cut 線啊，或者係衝紅燈啊之類咧，你就會見到會出現喺嗰啲車上面嘅。咁所以咧雖然我哋見唔到嗰個人嘅嚇，咁咧但係咧憑佢架車同佢個表現咧，我就知道佢個司機係乜嘢。嗱，咁用呢個比喻咧。就好容易解釋咩為之靈魂啦。咁就係嗰架車啊嚇，就係我哋個人啦嚇嗰個司機咧就係靈魂啦，係啦。如果個司機啊心情煩躁咧，你都發現嗰個揸嗰個車，你都會大概感覺到哇呢個人好燥啊咁樣嚇。咁所以咧就呢個最好就係最好我嚟解釋啊，就係靈魂嚇做個比喻。嗱呢度啊更加已經就直接啦啊，即係聖經直接用靈魂呢個字啦啊，咁就用聖經嘅術語啦嚇就係一個人咧，除咗我哋個身體啊、肌肉啊、骨頭啊嚇，就呢個就係我哋嘅體啦嚇。第二咧就係我哋嘅魂啦，魂咧就係我哋嘅意識係啦，意識啊包括我哋嘅思想啊同我哋嘅心情啊之類啦。第三咧就係個靈啦。嗱，靈呢個字，如果你唔知係乜咧，咁就通常咧，我哋中國人咧就用個心嚟代表嘅，係啦。你個心地唔好，或者心地好，咁呢個就係代表係靈啦，係啦。咁就所以咧，喺聖經嚟講咧，就係靈魂體呢三樣嘢咧，就係一個人嘅架構，係啦。咁你用呢個架構去明白呢個聖經就比較容易啲嚇。咁啊，如果你話當你喺現代或者你去讀大學又好咩都好咧，咪有一科叫做心理學嘅，係咪？嗱，心理學咧，佢係得兩個 component 嘅啫，就係體同魂嘅啫嚇。佢哋唔講靈嘅，係啦，靈佢係忽略唔講嘅。咁咧，佢只係用另外一種方式去表達，但係咧其實就佢係得兩個 component 嘅啫。但係咧如果個更完善嘅想法咧架構咧就應該係有靈魂、有靈、有魂、有體三樣嘢係啦，靈魂體。好啦，咁你就用呢個想法去睇去理解一段經文啊，究竟對我哋有咩用咧嚇？咁啊，即係會唔會教曉我哋啊揸車冇咁燥咧嚇？好啦，即係頭先個經文讀咗啦，咁有幾樣嘢我想提一提嘅。咁啊，其實呢度有兩個
女兒嘅喎。嗱，如果用中文聖經咧，佢係直接用女兒嘅，即係話咧第一個女人咧咪就話有血流嘅女人咪走去摸一摸耶穌嗰個即係嗰個衫尾啊嚇，咁佢醫翻好咯。咁啊耶穌對住佢講就話女兒啊睇先嚇，我再揾翻嗰句 exactly 佢講嘅説話先。佢話女兒，你的信救了你，平平安安去吧咁樣。哦，咁啊好明顯就係嗰個女人係信啦，係咪啊？揾到耶穌啊，仲有一樣我提一提信嘅三部曲啊，你記住嘅話嗱，呢個係 formula 嚟嘅，記住啊！唔係點講咧？係耶穌特登去到嗰個人嘅身邊先嘅啊，因為咧耶穌唔係周圍去噶嘛，佢就係特登去某啲地方嘅喎，好似佢特登揾一啲人咁樣嘅啊。咁所以咧，佢唔去揾咧，你冇咁容易揾到佢嘅。OK， 好，咁第一件事咧就係耶穌咧就去到你嘅附近啊，但唔代表佢揾你嘅喎啊，但係你要主動去揾耶穌係啦，就好似呢個女人咁，個女人知道耶穌嚟 ，OK。咁所以呢個女人特登走去揾耶穌嘅。咁咧，通常你揾到耶穌之後咧，你同耶穌就會有啲對話啦，啊，有啲對答 interaction，OK，就喺呢個 interaction 裏邊，如果你聽耶穌講嘅話咧，神蹟就出現噶啦，係啦，嗱，咁咧就啲三部曲啦嚇，咁樣嚇，咁等你容易啲理解啊。呢個女人聽到耶穌嚟，哇，係〜第一個衝去揾佢，係啦咁樣，咁就我留心一樣嘢咧，就係耶穌好似唔知道邊個摸佢咁。嗱，成棚人咧一齊喺度擠擁佢啦，根本佢就即係邊個摸佢咧？即係其實個個都摸到佢，因為佢逼住咗佢噶嘛。咁多人逼住你，點解你話有人摸你咧？係咪？嗱，所以嗰啲門徒都覺得詫異，喂，個個都摸逼住你啊，邊個摸你？個個都摸住你啦，係咪？但係呢個女人摸佢嘅有少少唔一樣。呢個女人係有信心嘅，而去摸佢喎。啊，咁即係話咩咧？即係其他嗰啲人係冇信心嘅咯。嗱，number one 啊，即係話咧喺咁多人裏邊，只有個女人係有信心嘅啫。啊，信乜嘢咧？啊，信耶穌可以醫肚佢咯嚇。OK， 好啦，咁啊去到啊，佢摸耶穌，佢問都冇問耶穌，佢摸咗已經好翻咯。咦？但係最奇妙就係耶穌就話：喂，有能力喺我身上走咗出去喎，嚇！即係話咧，其實耶穌咧係不由自主就已經嗰啲能力就去咗個女人嗰度啦。咁所以咧，在信嘅人咧，其實差唔多就好似有張 check 咁樣，有張 check 咩咧？就係耶穌簽咗名嘅嗱，你拎住支張 check 嚟咧，你就對到錢噶啦。嗱，呢個同信耶穌好相似嘅，即係話咧，如果我還錢俾你又好，我借錢俾你又好，我喺上面簽咗個名，你去銀行攞錢啦。嗱，咁當然啦，喺呢度地方啊，我哋簽得 check 嘅都係信得過噶啦，係嘛？咁你信你先會攞張 check 噶嘛，係嘛？你唔信嘅，你當佢係廢紙咁，你咪掉咗佢咯。啊，咁你如果你真係信嘅，你拎住張 check 去銀行，咁咪喂，冇人可以阻止你攞翻你自己啲錢噶噃，冇噶，即係差唔多話咧，你拎住張 check 嚟咧，銀行一定要俾錢你。呢度個信係一樣嘅，好似張 check 咁樣，你嚟到上帝面前咧，你就可以攞噶啦。所以咧，基本上唔係你要去翳嘅，因為點解咧？要記住，張 check 係上帝俾你先嘅。咁所以咧，呢個信咧係從上帝而嚟嘅。嗱，你要留心就係耶穌特登去嗰笪地方，等人知道佢嚟嘅，即係話咧，你聽到咦耶穌嚟，一定係嚟幫我嘅。嗱，呢個所謂信咧，就好似上帝俾咗一張 check 你，你夠膽去問耶穌攞翻咧，耶穌一定幫你。嗱，個問題就係你揾唔揾到個銀行門口去對嗰張 check？ 嗱，呢個咧就另外一個講另外一個故事，慢慢講一啲你點揾耶穌咯啊。總之你揾得到佢咧，你就耶穌唔會托你手踭。OK， 好啦，咁呢個人咧，呢個女人其實係阻住咗耶穌去救嗰個細路女嘅。
咁啊未話口未完，嗰個女兒就死咗咯喎嚇。咁啲人就話：喂，唔好勞煩夫子啦嚇，佢已經走咗啦咁樣嚇。耶穌即係話：喂，唔使驚唔使驚只要信不要怕，只要信，你的女兒就必得救。呢度又有另外一張 check， 就話：哇，嗰個拎住嗰張 check 嗰啲人唔信喎，唔信嗰張 check 係 work 嘅喎，係啊，喂都死咗咯，你拎住張 check 有咩用啫？係啦，就係呢個意思啦。耶穌就話：喂，你唔好掉咗張 check 先啦，喂，張 check 仲用得㗎，即係你拎住佢你個女必得救咁樣。好啦，咁耶穌就同幾個人入咗去啦彼得、雅各、約翰啦仲有父母嘅，即係女兒嘅父母，即係5個人，計埋耶穌有6個人，計埋嗰個女仔，即係咪個女兒咧，就7個人，就喺間屋裏邊，係咪？咁就話眾人都為着佢女兒捶哭係嘛？捶胸即係哇好慘好慘咁樣即係肺腑都傷埋啦咁耶穌就話唔好喊唔好喊佢未死㗎佢瞓着咗嘅啫咁樣。他們曉得女兒已經死了，就恥笑耶穌他們係邊個咧？嗱，頭先講到有得7個人，我諗唔會係嗰啲門徒笑耶穌啫係嘛？即係佢啲父母喺度笑耶穌。唉喂，嘥氣啦，死咗咯！哎呀，唔好嘥氣咁樣。咁耶穌就話：喂，唔係喎，佢拎住佢隻手，女兒起來吧咁樣。他的靈魂便回來，係啦，他就立即起身。耶穌就吩咐話：給他東西吃佢有可能呢啲父母太驚連食物都唔俾佢，所以餓親佢。好啦，咁就點樣解釋呢樣嘢咧？係啦。究竟係邊個嘅信救翻個女仔嘅咧？好明顯啦咁個父母去耶穌，咁啲父母都基本上係信嘅咁但係咧又似乎佢哋恥笑耶穌喎。咁其實佢哋個信都係馬馬虎虎咁就有機會有機會咧就係個女兒在未死之前咧就吩咐佢父母：喂，你去揾耶穌嚟救我咁樣。咁啲父母就走去啦，係啦。咁通常就係即係你都差唔多走啦咁你都唔想你啲父母即係親人離開噶嘛。咁佢都係叫揾耶穌。OK，咁耶穌去到半路咁，你就走咗啦。咁連佢啲父母都恥笑耶穌啦。嗱，呢個係可能性因為聖經嗰度咧要詳細再分析下，因為咧就佢冇寫得好清楚咁但係有機會係咁樣。OK 好，咁就奇怪啦，即係我想講他們嗰堆人嘅心情，就頭先都講過少少啦。喂，人都走咗啦，咁你頭先講嗰啲信你嗰張支票頭先我用個信就係用嗰張支票嚟做代表啦。咁信嚟做咩咧？嗱，喺未嗰啲人係唔信噶啦，好明顯係啦。佢信嘅就唔會，佢就唔會話呢啲廢噶啦，廢紙一張咁樣。咁喺未信嘅人咧，嗰個人真係走咗啦，係啦，因為冇咯，死咗咯，乜嘢都冇啦，係咪絕望，冇可能啦，乜嘢都冇可能，無論你點講都冇用啦，呢個係絕望，係啦。咁但係喺信嘅人唔係喎，耶穌話佢瞓着咗嘅啫喎，原來在喺信嘅人咧，佢仲未走喎，佢只係瞓着咗啫喎。嗱，呢個就係信與唔信嘅分別。如果你信嗰個咧，仍然有希望；你唔信嘅人咧，你就會覺得嗰個終結，你就會消極咁樣繼續走埋落去。但係有信嘅人咧，嗰件事係積極嘅，佢仲有下文。所以既然你攞得上帝嗰張 check， 佢一定包尾。即係唔會話無啦啦，即係話如果佢耶穌都覺得去到我都幫唔到你，我都唔會跟住你走啦。咁即係話你發現，咦？點解一路都有耶穌跟住尾，冇理由去到呢度佢走咗嘅喎？一定有下文噶嘛。咁所以咧，當我哋有信嘅人面前咧，就算好似哇
個女兒死了，唔係就個 ending 嚟㗎。其實佢仲有下文㗎。但係你唔信嘅咧，你就會將嗰張 check 你就掉咗佢啦。所以咧就好嘥嘅即係想提一提大家。好啦，咁明白咗呢樣嘢之後咧，好啦究竟呢個信唔係好似唔係咁簡單喎？唔係話好似你信張 check 可以 cash 到攞到錢就係一種信喎。嗰種信好似係有一種生命力喺背後嘅噃，係啊，好似有一種生命力喺背後嘅噃。你冇嗰個生命力，你根本都唔會信嗰張 check 係會有用添啦。咁所以咧好初頭嗰個撒種比喻嗰陣時候，我已經提過一樣嘢咧，就係究竟我哋有冇將神嘅道用信心放喺心裏邊？係啦，嗱，點解嗰時我就話嗰個係神俾我哋嘅禮物咧？原來咧嗰個信就好似嗰張 check 咁樣放咗喺個心裏邊。原來嗰個信其實係神嘅生命，係神自己嘅生命。佢將佢嘅生命灌注喺我哋嘅心裏邊，所以我哋有盼望。嗰個唔係一個純粹一個 promise 一句説話咁簡單。其實嗰個説話帶着能力嘅。所以當耶穌一講話女兒起來吧，佢即刻就彈起嚟啦。係啦，咁同埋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就係原來咧靈魂走咗，即係人死咗；靈魂回來，即係人復活。咁所以咧，用翻頭先嗰個車做比喻，係啦。你有冇諗過？究竟你架車，你有冇俾上帝上你架車度咧？嗱，其實你一 invite佢，你叫你每一次係嘛？耶穌一叫佢，佢就嚟噶咯噃。佢冇托你手踭噶喎，係啊，佢冇托手踭噶。基本上你叫親佢都嚟噶，係啊，你叫佢走佢都會走噶喎。你見唔見嗰啲格拉森嗰班人趕佢走啊？佢都走噶喎，佢都係聽人講噶喎。你遇到佢叫佢上車，佢就坐喺你嘅車裏邊。咁樣咧就等於你接待咗耶穌去咗你個生命裏邊啦。係啦，咁如果你自己就耶穌喺附近，你又冇叫佢上車，你又冇載住佢，咁你自己揸咗架車走嗱，咁好啦。耶穌唔上車，邊個上咗你架車咧？呢樣嘢小心啦。嗱，之前嗰個人咧就俾錯咗嗰個7人 van 啊，即係我哋都有7人 van，我就用7個人啊。其實嗰度係多過7隻嘅，分鐘係一大棚嗰啲古靈精怪嘢走咗上去你架車度，哇！咁你就真係跳舞啊，真係發晒癲。最好嘅係請咗耶穌上你架車度，係啦。如果上咗你架車度，你就有盼望，你就有嗰個信啦。所以咧，就算見到我哋啲身邊嘅親戚朋友就算死了，但係耶穌話咩啊？睡咗㗎咋，未死㗎，未絕望，你仍然有機會見到佢，仍然都會同佢繼續有嗰個關係。咁所以咧，最緊要就咩咧？你攞唔攞到呢封信即係唔係信即係嗰張 check 啦。我用個 check 嚟做代表啦，係啦。同埋你有冇俾上帝上你架車咯？咁如果你俾上帝上咗你架車嘅話咧，正全部你以為死嗰啲全部未死，全部翻晒生。但係咧，你唔俾佢上去嗰啲咧，應該咁講，你唔會知道究竟佢哋去咗邊咯。冇唔知喺嗰啲唔信嘅人裏邊，嗰個就係完結篇嚟㗎啦。佢哋唔會再向前諗，究竟有啲咩事發生，完咗啦嘛，冇嘢需要諗㗎啦。係啦，嗱，呢啲咧就係喺未信嘅人嘅諗法，但係有信嘅人諗法就唔係嘅，因為佢如果同上帝同耶穌曾經有個關係，即係話佢哋之間有個溝通。既然耶穌都陪到你行咁遠啦，佢會唔會唔同你行到底呢？唔會噶嘛。咁所以你只要有呢個信嘅話，你就知道佢係未完嘅一件事。咁所以咧，呢個信就特別重要啦。咁呢路加福音第8章就係講完呢個故事等人明白，哇！原來嗰個信嘅背後其實係一種生命力嚟嘅。哇！咁主耶穌係邊個咧？
即係其實佢帶出一個問題就係，哇！呢個係生命嘅主嚟㗎喎，係啦。咁下邊嗰幾章咧就開始講耶穌真真正正嘅身份啦。呢度咧其實成個第8章咧都係一個 training 嚟嘅。train 邊個咧？就係 train 佢嗰幾個門徒，因為嗰個他們有彼得、有約翰、有雅各，特登。如果你係是但一個門徒跟住耶穌經歷過嘅話，哇！你真係鐵胎換骨，因為你唔會係再以前嘅彼得、約翰同雅各。原來哇！我跟住嗰個原來係生命嘅主嚟咯！哇！你嘅人生都一個大改變啦咁所以咧之後繼續路加繼續講落去咧，就係講唔係講耶穌啦，就係講佢啲門徒。你發現啲門徒都好似可以做到耶穌做嘅嘢噶噃，係啊。咁所以咧呢個信呢個生命咧就係呢個路加福音喺呢個第8章度想表達俾我哋聽。有佢信嘅話咧就有盼望。好，咁希望呢個有啲鼓勵嘅信息俾大家。好，下次再見，拜拜。